第一个话题就是咩咧？国际人权日，咁啊，警察咧就老脸啊，就拉咗七个网民，系啊，为咗避免人哋话我系 fake news 啦吓。今天系国际人权日，星期五啊，下昼啊，星期五，咁咧，警方同廉政公署咧喺呢个呼吁世界人权关世界人关注人权嘅日子嘅前夕，拘捕咗七名在网上呼吁。或呼吁诶转发或呼吁转发 share 啫，呼吁港人喺立法会中投白票啊，不去投票嘅网民，我睇下第日高唔高兴，高唔高得入啦。即系咧，唉，咁咧就令到因为涉嫌煽惑他人不投票或投白票，咁大家知咩事啦？嗰个咩先选举条例 common law 嚟噶吓，选举条例系 law of Hong Kong， 咁就走去英国屌鸠人哋，话你犯我哋 law of Hong Kong， 系。是不是想拉人呢？我就屌了啦，咁我戇鳩到咁。咁呢他人不投票或投白票增至十人。昨天拘捕嘅其中四人仲曾经呼吁港人杯葛政府防疫政策同参与罢工防疫政策。可能就係近啲啦，但係罢工几耐冇呼吁过呢啲冇人。两年前嘅事囉，好罢课咁就点呀，我真係想问点喎。呼吁罢工、罢课、罢市三罢，乜点啊？咁点啊？呼吁过咁点啊？我都呼吁过喎，应该犯法噶咩？好啦，咁咧以及暴力进行破坏，我咁啊唔啱，呢个有少少法律问题，系被指触犯煽惑他人犯法嘅罪名，煽惑他人犯法。而家你嘅 common law， 即系咧冇标准嘅，话你系就系啦 ，common law 嘅恶法。咁咧，但系問題咧已經係臭名遠播啦，係先？我讀呢段新聞，我咁有心機讀，你知唔知喺邊度嚟嘅咧？呢、這個叫做法廣，係咪？法國國際廣播電台，即係咧國際媒體。咁啊，我其實好多時都中意睇啊，德國啊 ，BBC 啊 ，CNN 啊，法國廣播電台、德國廣播電台啊，咁樣啊，仲有啲嘅國際媒體嚟嘅，人哋有華語啊嘛，華語。咁啊，翻墙嘅睇到啦，全球华人又睇到啦，咁你要知道又会知啦，呢啲观点系嘛，咁咪好咯，系咪？咁人哋系咁有兴趣你呢样嘢，喺人权日你拉人咁啊，咁即系代表咩啊？咁咪柒咯，香港政府系咪先？为咗要我觉得唔止啊，即系柒就系咩咧？我琴日分析过啦，系咪有啲高级黑咧？香港政府里边都仲系要。要制造呢啲咁嘢咧，即系令你难看咧，系咪先？令老共难看啊！因为人哋唔会话你啲小官嚟柒噶嘛，梗系话你国家嘅问题。咁啊，国家咧通常嗱，好明显咧就俾咗 permission 佢哋强手 take headline， 有边个左头左势嘅拉佢，安条冇嚟你啊立咗法添啦，立定法俾你啦，系咪先？投票嗰啲叫人唔投票嗰啲。似乎喺度叫人投票嗰啲都拉埋咁啊，要迟早拉埋我啦。我强调啊，我冇叫人投票噶，我叫人投啊，我自己准备投噶。如果我十点钟仲未旅行完毕嗰日，油车可仲未油够啦啊，翻嚟啦，瞓唞一唞，冲个凉，未够十点咁，通常都唔会。咁我仲要睇嗰堆。宣传品话边个值得我投，咁我会投票嗰日合理啊，系咪先？典型香港人啦，有只熟要攞到尽噶嘛，系咪？公民责任都要即有闲情都做埋公民责任噶嘛，做晒吓完整嘅香港人。唉，最大镬就系咁，你睇到呢啲新闻咧，你系咪嬲？你嬲我会点啊？嬲我会点啊？你睇唔顺咁啊？点？唉。嗱呢啲咧就俾全世界睇嘅，唔使講噶啦，人哋咪攞住嚟講咯。你基本上選舉完嘅星期一咧，國際啲媒體點樣形容呢個選舉咧？係咪？第一就會講你投票率低啦。咁啲估到係噶咯。咁啊，而家死都唔講估係幾多。咁你話係十啦咁，咁咪好咯。到時一定拍者唔止啩。屌你啦，藍絲死咗噶啦。如果你十，你藍絲都三四成噶嘛。即最少有三四成啊，系咪先？啲蓝丝，我惊啲蓝丝都唔投，唔系惊啊，即系我估啊，因为睇到噶嘛。我哋喺机场行出行入啊，海外啲 KOL 睇唔到啊，因为你唔会喺个街度望下啲人嗰、那个
個表情啊嗰啲咁啊。咁當然你可以睇網媒報道啦，咁都係咁報道啦。咁我唔係單單信網媒報道嘅喎，我從來都我自己觀察嘅喎。咁我都係網媒嚟噶嘛，咁你講我使乜做網媒？我梗係要自己個 field study， 係咪？田野調查。咁我喺英國點田野調查啊？所以我話去咗英國，琴晚又同班 friend 傾偈又話，去咗英國咁樣。我話去咗英國係安全，個人係舒服，我仲好關心香港，好多研究添，時間又多。但係離開咗就冇咗個感覺，冇咗感覺好麻煩嘅事。咁所以我如果去讀書，我都係可能留翻一個禮拜做一次節目，咁啊算啦，即係大家吹下水，同啲熟人咁解啫。你係自己冇咗就唔再有意義去評論嘅咩？落緊雪，你嗰度香港27度天氣，你喺度講，你嗰度陰，我呢度晴，係咪？我淨係講啊，每日嘅天氣係咪？你都覺得有親切感啊？唔知係咪 ？Sorry， 又講遠咗啦。嗱，咁啊，人權日，我哋講咧呢個係思想自由。嗱，今日仲有件事啊，今日就係、是、三個人嚟判案，係咪？應該有三個人有好似何俊仁啊、詹米拉啊、何桂南嗰啲都係嘛，即係舊年六四嗱，有冇暴力咧？冇噶嘛。六四嗰日啦，舊年啊，有冇咧？冇噶嘛。我最緊張就係咁多嘅啫喎，其餘嘅喂，你有暴力咁你判重啲啊，判坐監喎、啊。而家冇用暴力剔去人哋嘅自由喎、啊。咁呢個國際人權標準、國際標準都係唔妥嘅，自由世界標準係唔妥嘅。香港政府咧已經一條龍服務啦，揾個叫做何亞乜春啊，何亞嗰個審啊，咁冚唪唥佢判嘅喎。咁你話係咪乾手淨腳咧？係嘛？佢永遠唔使驚判唔入啦，係咪先？一個人做衰嘢，咁嗰個人第日點樣補償翻佢另計啦？成個運作竟然係咁喎，講道理冇用喎，講人權冇撚用喎，佢唔識喎，啊佢未聽過喎，佢話我唔係咁睇喎，咁就算嘅啦。我哋中國標準嘅人權啊，有冇？好好噶啦，用中國標準咁，咁好啦，中意就問曬呢啲人啦。咁我你咁我係冇嬲啦，唔係我都唔好嬲。咁 happen 就 happen 噶啦，係咪先？即係呢個香港已經係 not 仲係 not China， 不過亦都 Hong Kong is not Hong Kong in the past 噶啦嘛。即係咧，我哋係唔同咗噶啦，依家係已經。我冇嘅，你問我好刻薄噶，我講得。屌英國佬都俾我講言論自由，你共產黨唔俾，咁你話進步定退步啊？英國佬俾我嚇示威自由，你依家哦示威咁就拉又成啊！咁你話六十年代唔係六十年代點同啊？火紅革命嘅年代，人權公約都未正式通過嘅年代啊，六十年代打咗仔嘅年代。喂，李家判有重過打咗仔喎、啊！我得閒我寫篇文噶啦，比較下呢個當年啲左仔示威係嘛掟嗰啲真係掟喎，真係掟汽油彈喎，炸死好多人喎。死咗幾十人嘅喎，嗰年嘅六七年暴動，不過佢哋兩年到就放曬喎平均。而家香港嗰啲唔似喎，今日係咩年代？21世紀，係千禧年代。你倒退仲唔係倒退？咁你點解釋呢樣嘢？唔解釋啊，唔俾人知倒退。咁我哋嘅責任咧，我們咧，我哋啲老嘢嘅責任咧，我哋活過來噶嘛，睇住個社會變遷噶嘛。以前我哋有呢啲自由噶嘛，而家冇啦。而家我咧走啲咩杨润雄啊啲咩出嚟噏啲咁嘅价值观俾我哋咯，走啲咩小超啊小咩嗰啲人啊乜柒都喺度喊打喊杀咯，我哋倒退咗啦，我哋成全呢、這个唔系口传历史系咪？当然而家亦都唔需要口传，不过你知口传个重要性系咩咧？因为你活生生啊，一代传一代系咪？咁啊正过你个个去睇呢个 YouTube 啊，或者系睇翻啲图书馆睇历史咁。咁我哋有呢個責任嘅，因為我哋睇住個世界變啊，係咪？我哋好重要㗎，所以我哋就係歷史嚟㗎嘛，歷史嘅一部分啊嘛。我哋有思想自由嘅，係咪？以前咯，講下呢啲嘢點會犯法㗎？嗱，你用世界標準嚟講係冇可能當你犯法。你香港通過改嗰個選舉條例，喂，全世界都中意叫人投，唔中意又唔好投咁樣，你香港犯法竟然只准叫人投，不准叫人唔好投，或者我討論都唔得。讨论好似话得嘅，但系喂，咁我点啊？屌，我点知条界线系点啊？系咪？我就宁可避开啦。总之我就唔呼吁大家投或者唔投，系咪？我嘅立场清晰，我自己投唔投都费事讲啦，系咪啊？不过嗰日我就系有好多活动，因为有免费车搭，咁我嘅立场系咁，系咪？得唔得？得唔得？
咁我一定话到时抗辩啦。我第一日听到阿婆讲话投票系自由，咁跟住阿白允禄上个礼拜吓喺电台亦都讲过，咁啊呢啲新闻我冇特别留，有留起嘅应该。不过啊，唔惊啊，实消失唔到啊，而家啲新闻嘅嘢，报到我冇，佢讲我复佢讲嘅，系咪？大家重复佢讲嘅有冇问题？咁你话嚟叫我阿爸，你读咗几个法律学位，即系吓牙捻刷刷啫，你睇下人哋啊，一个不慎十个网民中招啦，唉，有案底啦，冇前途啦。夹住嗱，我哋冇有案底冇前途呢个咧，系以前嘅观念。我哋奉公守法，英国人教落嘅观念。共产党嘅治下咧，有案底系光荣，系 CV 嘅一部分。杨岳桥讲嗰句啊，人生更精彩。其实毛泽东讲中一样嘢，当佢讲嘅时候唔系啊嘛，所以佢咪好似俾人屌到，包括我哥啦，屌咗好耐。风凉话话你吓讲埋啲咁嘢啊，人生更精彩，有案底，坐个监仲正啊咁。而家我谂啊，可能系喂，因为呢啲嘢系会变，价值观系会变。呢啲价值观而家变紧嘛，香港。第日咧就喂我请人，喂你有冇后生仔？你有冇试过威啊？冇呢份工唔肯啱。有冲劲嘅人啊嘛，唔系话我赞成示威啊，不过我觉得。嗰啲人有衝勁啊嘛，我哋份工要人衝啊，要喺市，即係喺，喂，可能係覺得你個人叻先至，啊，會變啦。你都唔好講話，我哋有黃色經濟圈啦，當然你唔好打政府工啦，政府工啊代表咗咩呢？代表咗同共產黨同流合污啊，係先？好，咁可能係我分開兩隊啦，唉，總之一隊就係建制啦，從來都係分開㗎，係咪先？建制還建制，基層還基層，革命嘅還革命，係咪？我哋繼續落去，不過形態有啲唔同啫嘛。所以以前覺得係一話有案底就唔妥咧，可能唔係喎。依家以後啊，特別受人哋照應咯，都可以嘅，係咪先？咁唔係喎，你話你冇老點啊？我冇話係喎，趨勢會係咁啫。移民就容易咗，哇！有人讚喎，係咪？移民就容易咗，屌你媽！我想移民，又窮撚一個，我仲想移民初期有好多。革命团体支援下我的生活费，咁我做咩好呢？整个案底咪好咯，越谂越开心。我随口噏嘅咋，唔好意思啊，呢啲唔好当一种理论啊。即系我哋嘅价值观系会变噶嘛，系咪？我哋价值观会变噶嘛。咁你因为有咗人权观念之后咧，你侵犯咗人权或者你撑人权咧，本来一种。喂，你搞乱社会啊，唔好啊，乜乜乜啊，讲小句啊，讲小句冇人话你哑嘅，咁我啲中国人传统观念系咁嘅，即系咧明哲保身啊嘛，咁你懒有性格做咩啊？我后生嗰阵俾人闹得多啦，屌民主派做咩民主派？民主派都唔啱喎，而家变咗啦，系咪先？八十年代啊，唉，出嚟话争民主啊，仲系英国佬时代啊。都是被人说话，诶，唔好咁啦，讲咩政治啊，讲政治揾食啦，讲咁多嘢做咩啊？而家仲有人讲呢啲嘢冇啦嘛，冇啦嘛，系咪？好，第一个话题讲完啦，即系咧，我哋国际人权日咧就出现呢啲咁嘅违反即系国际标准嘅即系事件咧，当然系我哋香港嘅耻辱啦。咁但系冇所谓啦，我哋即系整个思维一转咧，咁咧就唔系我哋全。流传落嚟好耐，觉得系好差啊！呢啲咁可能系更精彩都唔顶嘅。我哋永远系要有呢个信心，系咪？咁咧讲